傻傻地嘅，因為咧你哋可以去透過增加你哋嘅社交媒體去帶嚟更多嘅價值。啱啱開始嘅咋，各位朋友，好似小朋友咁樣嘅咋，社交媒體10零歲嘅咋，功能上咧仲未到20年啊，所以我嗰陣時咧就喺度問人啦，我話啊，有幾多人知道咧係識得用社交媒體？咁我有人咧就同我講，呢個人佢喺美國好有名，就叫做 Gary V。如果你聽過嘅話咧，就 Gary V 就打個七啦。如果你聽過佢嘅名嘅，打個七。咁嗰陣時咧，佢話好多人都聽過佢個名喎。佢咧就喺度講社交媒體，但係嗰陣時咧，佢係喺新澤西州佢爸爸間酒廠度工作嘅，佢每日咧就喺社交媒體嗰度咧就 po 咗一啲佢嗰啲酒嘅短片喺度試酒跟住咧俾分，哇！好多人關注佢啊，好似咧每日咧有成8萬人去關注佢，跟住佢上電視啦，報紙又報佢新聞咧，我哋打電話俾佢，我話 Gary 啊，我咧就想請你去做顧問，話俾我聽點樣用社交媒體。如果2個鐘頭你收幾多錢啊？佢咧我話1萬蚊啦。我話好啊。咁我就咧就俾咗1萬蚊俾佢，跟住我咧飛去新澤西州，跟住咧我就話嗱，我想好似你咁樣複製喺直銷，咁嗰陣時喺09年2月啦，Jim Rohn 嘅身體越嚟越差啦，嗰陣時大家都知道㗎啦。我仲喺度諗如果可以將 Jim Rohn 嘅嘢拍低，會好唔好啊？咁我哋咧就會好犀利喎。咁佢當時身體好差，我當然咧心情唔係咁好啦，因為我係好重視佢係我嘅良師益友嚟嘅。咁我咧就話，我永遠都冇辦法成為阿 Jim Rohn，但係咧我可以去複製阿 Gary 咁樣。佢 Gary 係做酒，我去做直銷嘅啫。咁我咧就去揾阿 Gary 啦。咁佢咧就教咗我一切嘅嘢。咁佢究竟教乜嘢咧？我使咗$10,000，究竟學咗啲咩？我陣間再同大家講。但係咧，我離開新澤西州啦，跟住翻我美國中部嘅屋企。咁我咧就決定，我就要開始啦。我乜都唔識，我冇背景，我嗰陣時亦都唔係好出名。咁我就決定我去開始咧。我咧就係3月11號開始，09年嘅3月11號，即係咧我同佢見面1個月之後，我就決定跟住咧慢慢 post 啲嘢上社交媒體，我拍片啦。我到第一年咧就拍咗200幾段短片，但係咧3月11號差唔多就係 Jim Rohn 喺康寶萊榮譽之旅做最後一次公開嘅訓練。咁我嗰陣時咧就係開始咗我嘅社交媒體啦。咁我就係希望可以去紀念阿 Jim Rohn。我嗰陣時乜都唔識㗎，但係我就開始，咁我就有一個藍圖，陣間再俾大家睇呢個藍圖。哇！咁你變成今日咁樣喎，變成咧可以接觸到幾百萬人啊，每個禮拜，佢哋嚟關注我喺社交媒體上嘅
短片啊、資料啊。我啱啱開始嘅時候咧就係用 Facebook 嘅啫，但係究竟一般人咧，我哋全世界有3大平台，咁我唔理你哋所在嘅地方喺邊度啦，你哋就用自己最方便嘅平台。咁啊 Facebook 咧就係我哋做招募嘅 ，Instagram 嘅話咧就係我哋去建立品牌，跟住 TikTok 咧就係最好嘅平台咧去揾新客。咁但係咧，你國家最流行嘅乜嘢你就去用啦。你問下你嘅領袖，睇下佢哋用啲乜嘢。另外咧係好開放咁樣，可以喺唔同嘅平台上去 post 嘢，但係好多時候咧，你應該就喺某一個平台上咧，你會得到成長嘅。咁所以我想同大家講嘅咧，就係去學好其中一個平台先，跟住咧再拓展到去其他，唔係咧就係呢度鋪下，嗰度鋪下。咁我哋咧喺一個平台上打出名堂先，喺一個平台上打出名堂先。咁好啦，咁 Gary 究竟教咗咩咧？我咧而家咧教大家，令到我今日咧係有500萬人嚟去關注咯，跟住咧係寫咗書啦，跟住咧有今日嘅成就。咁首先第一個就請大家記低啦嚇。嗱，我俾咗16年前俾咗1萬蚊美金㗎嚇。咁其實呢個咧係簡單嘅流程咧係一定 work 嘅。首先就係要揾出你嘅熱情所在，你最中意嘅嘢。跟住咧喺聊天框嗰度話俾我聽。嗱，唔好打康寶萊嚇，你究竟你最中意嘅乜嘢？你最中意嘅係乜嘢？令到你好旅行啦。跳舞邊種跳舞啊？好具體咁樣 hip hop，咁啊幾多歲嘅 hip hop 啊？家庭咁啊好具體咁樣，你要盡量具體。點解咧？就係因為具體嘅嘢咧就有價值。好啦，同屋企人去旅行好。拉丁舞，男定係女啊？幾多歲啊？Beatboxing啊，好得意喎！即係嗰啲人咧有啲聲。跑步，具體啲，具體啲。打排球啊，具體啲。同咩人打啊？男仔定女仔啊？幾多歲啊？唱歌唱乜嘢歌啊？車邊種車？新康健。煮飯舊歌，乜嘢叫舊歌啊？10年前定20年前啊？定30年前嘅歌啊？所以你具體啲，唔好淨係話俾我聽舊歌，明唔明啊？老婆？咦？好難用你中意老婆嚟打造你嘅品牌喎，可能可以嘅。咁我作為一個男人啦，好中意我老婆，咁當然好。點樣維持熱情？好啦，烹飪邊種烹飪啊？所以我希望大家越具體越好。打波邊種打波啊？打邊種波啊？狗邊種狗啊？越具體越好，越具體越好啊嚇！食炒麵啊，你可唔可以利用食炒麵嚟建立你嘅品牌咧？有好多人嚟關注你，得唔得咧？
完全可以㗎。David Portnoy 一個美國人嚟㗎嚇，佢咧就有間公司，咁佢做乜嘢咧？就係每日咧就去食唔同嘅 pizza，跟住咧係由1到10分咁打分。佢每次咧我食完呢個 pizza 啦，跟住咧我咧就係打分，俾個分，咁咧佢有個 Apps， 跟住大家咧就可以去向佢建議去試唔同嘅 pizza， 佢哋可以自己打分。哇！好多人咧就係咧用食 pizza 嚟建立佢嘅品牌同埋生意。你可唔可以透過食炒麵嚟建立咧？跟住咧去俾分1到10分咁俾分啲炒麵得唔得啊？有冇人有興趣？有其他人會唔會有興趣啊？咁你嘅城市當中，你可唔可以揾出最好第1名到第10名，或者第1名到第100名嘅炒麵嘅地方咧，或者去評價呢啲嘅餐廳咧？哇！啲人咧會關注你，當然會可以啦。點解你唔試下咧？點解唔試下咧？好啦，呢個咧只係一個例子嚟嘅啫。咁所以點解麵同康寶萊有關係咧？同埋點樣用呢啲人跟隨你嘅咧？然之後咧就係過渡去，就所有從嗰度嚟嘅對話，所有嗰度產生嘅呢一個社交社群，用嗰個亦都係變成客戶，變成一啲新嘅保薦嘅人。咁呢個點樣可以做到嘅咧？咁我講個故仔俾大家聽。我有個朋友，佢個名叫阿 Ann， 阿 Ann 咧。咁佢咧就喺呢一個護髮業㗎，咁佢咧就係喺一間護髮公司嗰度做嘢㗎。你知唔知佢中意做啲咩嘢啊？佢係嚟自呢一個美國南部㗎，佢係好有幽默感㗎，話佢性格好好㗎，佢中意煮嘢食㗎，佢煮一啲咧就係唔係最健康嘅食物，但係好好食㗎，嗰啲嘢食咗好舒服㗎。咁佢咧就係喺佢嘅社交媒體裏邊咧，佢整一啲嘅內容係有關煮嘢食嘅烹飪嘅，有關食譜，同埋佢同佢啲朋友講啲傻傻嘅嘢。咁佢哋會係講一啲笑話㗎，個個都好愛佢㗎，好愛佢㗎。每一次佢係 po 呢一啲視頻，個個都會睇㗎，因為佢做得好好啦。佢整呢啲食譜出嚟啦，佢俾一啲嘅建議，同埋咧就係好享受、好開心㗎。你知唔知間唔中佢會話？你想唔想知道我點解有咁多時間咧去煮呢一啲嘅嘢都可以同朋友一齊咧？因為我有呢一個事業咁喺屋企做嘅，所有我啲帳單都係呢從呢一度嚟嘅事業嚟嘅錢嚟㗎。咁咧就使我可以同時可以係做到呢一個烹飪㗎。你想唔想知更多咧？咁咧就話你咧就喺呢一個嘅下邊嘅評語寫個 me， 即係我有興趣，咁我就會同你有呢個對話啦。咁佢亦都喺公司裏邊嘅，咁你每一個月每一年咧，佢賺100幾萬美金㗎喺佢公司裏邊，佢就係專注喺佢中意做嘅嘢嗰度。佢唔係專注係，我同你講康寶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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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唔係㗎。如果每一秒你都同人講，如果你淨係成日都淨係講康寶萊嘅話咧，嗰啲人咧就會覺得你嗰個頁面就係其實一個廣告嚟㗎，唔係一定一個價值喺裏邊㗎。咁啊，或者一個咧，佢哋有興趣嘅，個個咧都喺度寫個咪字，因為個個咧就好似我朋友 N 咁樣，咁咧就俾佢睇點樣做呢一啲嘅嘢，咁啊即係講呢啲嘅嘢，我。咁啊就佢咁樣保薦㗎，哇！佢咧就每個月可以保薦到20-30人啊，根本咧都唔需要特別點樣去努力試㗎。咁啊新嘅直銷商，咁你每個月咧，咁咧有幾百個新嘅客㗎，唔係話要好努力就已經做到㗎，係咪真係好犀利咧？點解啊？因為佢做啲佢中意嘅嘢，啲人睇到嘅時候咧，哇！呢個人中意做啲嘢食㗎，話睇佢嗰啲嘅內容啊，嗰啲嘅嘢，其實佢好享受㗎。今日我見到佢，咁咧就話佢同咧就係佢
兩個女仔同佢一齊煮嘢食㗎，咁佢3個人咧，咁咧就係一個好大嘅呢一個嘅日本相撲嗰啲嘅衫着住啦，咁你就會識撞嚟撞去咁樣樣㗎，呢個就係佢哋嘅內容，就係3個女仔一齊中意煮嘢食嘅女仔一齊去一個嘅旅程。你知唔知道點解我哋可以3個女仔可以係俾得起錢做得呢啲嘅嘢咧？咁咧就係如果你想知嘅話，咁你就喺呢一個嘅評語嗰度打個1字，咁我咧就會俾一個嘅私信俾你，咁然之後就同你講，咁你就話嗰啲跟住佢嘅人好開心同佢講嘢。你有冇睇到好多人打個1字？呢個係個非常之好嘅例子嚟㗎。咁就係呢個好容易做嘅，只要你建立咗有一班人係跟隨你嘅，揾你中意做啲咩嘢，要好具體嘅，俾啲例子俾大家。你可以話瑜伽，我有興趣做瑜伽嘅。咁你可以 po 有關瑜伽嘅嘢，講瑜伽嘅嘢，你可以睇瑜伽唔同嘅姿勢。咁你就你可以有呢個呼吸嘅技巧，建議啲咩書，或者有啲咩嘢瑜伽大師，咁可以係做瑜伽。或者你可以更加具體嘅去講，你知唔知道？咁有啲叫做山羊瑜伽，有冇人聽過山羊瑜伽呢樣嘢咧？咁如果你聽過山羊瑜伽，打個2字，你做瑜伽，咁咧就話你上邊咧就爬住隻山羊嘅。哇！睇下幾多人打個2字，係啊，真係有呢樣嘢㗎，我唔係我作出嚟㗎，真係有㗎。你可以自己去揾下㗎。咁嗰啲嘅山羊，佢哋做瑜伽嘅時候，嗰個山羊就喺佢身上面爬嚟爬去㗎。哇！唔好做瘋狂咁咧，你覺得？咁你就講一般就講瑜伽嘅嘢，因為講山羊瑜伽更有吸引力咧。咁你就話，如果你係淨係講瑜伽有更有吸引力咧，打個1；如果你講山羊瑜伽更有吸引力，打個2字。邊一樣更有吸引力啊？係1定2啊？點解係2啊？因為咧係更加獨特啊嘛。咁咧就話呢一個淨係講瑜伽嘅時候，人哋聽咗就冇興趣聽啊。但係你講山羊瑜伽嘅話咧，咁有興趣講瑜伽嘅人咧，你一去睇山羊瑜伽，有一個每一日有唔同嘅山羊瑜伽嘅相，唔同山羊瑜伽嘅諗法，唔同山羊瑜伽嘅技巧。咁然之後咧，你去訪問一啲嘅山羊瑜伽嘅專家，所有睇內容嘅人咧都會話：哇！我有個朋友做瑜伽㗎喎，哇！咁咧佢哋咧就話：我可以同佢分享喎呢個山羊瑜伽。哇！你可以咧有興趣睇呢咁瘋狂嘅山羊瑜伽。咁譬如話你中意焗嘢食，咁焗嘢食。咁咧就係你如果係焗蛋糕就係更具體啦。如果你係做嗰啲紙杯蛋糕，咁咧就有邊樣嘢更加有吸引力咧？就係呢一個嘅焗蛋糕定焗紙杯蛋糕咧？紙杯蛋糕肯定係嘅，肯定係㗎。咁你就話你可以咧，就每一日咧，你就係呢一個每日就係展示一種嘅紙杯。咁你可以有紙杯嘅呢一啲嘅食譜，你可以有最好食嘅。呢一個嘅紙杯蛋糕係邊個部分？點樣嚟到係點綴你嘅紙杯蛋糕？你可以有呢一啲嘅專家就係講紙杯蛋糕，你可以有其他嘅視頻或者其他嘅文章係講呢啲紙杯大師。如果有對紙杯蛋糕有興趣嘅人咧，咁佢咧就每一日就會跟住你去追睇你想係你鋪咗啲咩嘢㗎。咁有陣時你可以話：如果你知道點解我咁多時間可以焗呢一啲紙杯蛋糕咧？我有另外一個嘅生意嘅，咁我喺屋企做嘅，咁咧就我可以同人分享，可以分享嘅，哇！俾咗好多喜樂俾我嘅。如果你有興趣想知道係咩嘅話咧，你就喺呢一個聊天框打個1字，我就會同你接觸。咁咧就我會同你傾下睇你係適唔適合。咁你咁樣會唔會得到一啲嘅效果咧？或者睇而家有幾多個1字？哇！幾多人打個1字啊？好啦，咁如果你中意車，咁咧就車太廣泛啦。
咁有個社交媒體嘅人，我唔知你有冇見過呢個人，佢叫做呢一個 Supercar Blondie， 佢叫超級車金髮女郎。如果你聽過呢一個人個名，打個5字，邊個聽過？哇！呢一個超級車金髮女郎，你知唔知佢決定咧？佢決定咧就去睇去試車，咁咧就佢可以全世界揾到每一個超級車，佢要去試揸每一部。咁呢啲係咪你哋可以做嘅嘢嚟㗎咧？你可唔可以去揾啲呢一啲嘅超級車？如果你追呢啲超級車嘅話咧，喺你國家可唔可以揾到咧？然之後咧就去評論呢架車，咁你就去試揸。咁然之後整一個嘅視頻，哇！佢出咗名啦。咁唔同嘅國家咧都聽過佢講英文嘅呢一個嘅超級車金髮女郎，佢個頭髮就係金色嘅。咁佢喺嗰度就會去評語呢啲唔同嘅超級車。哇！超級車，咁你可唔可以去用你自己嘅性格嚟到評論呢一啲超級車咧？當然可以啦。咁所以你可以揀法拉利或者紅色嘅法拉利，或者你可以成為紅色法拉利人，紅色法拉利，韓國人，或者你想做咩都得，你想加咩上都得。你做嘅咧就話每一日咧你就會 po 唔同嘅法拉利，紅色嘅法拉利，咁咧就你因為呢個法拉利出名啦。每一個人佢中意法拉利嘅咧，咁佢咧就會係追住睇你嘅嘢，你好快咧就出名噶。咁所以就係我同大家講㗎，你唔需要係一個專家先至可以做到呢樣嘢㗎。呢一個咧就係我自己做㗎。你唔需要成為一個全球嘅專家。咁當然我成為直銷嘅專家，但係如果我唔係全球直銷專家嘅話咧，我可唔可以收集到所有呢咁好嘅內容，擺一個地方嗰度，使我哋啲人好容易睇到咧？譬如話你中意科技嘅，咁你可唔可以去呢一個評論全球嘅每一個嘅科技咧？咁你就話，譬如話每一個嘅科技你開箱，咁你就做一個嘅評語，咁就每一個嘅做一個評語，咁咧就呢個會唔會有趣同埋有價值咧？你會唔會有好多嘅呢個免費嘅科技咧，會送俾你就做一個評語咧？咁你會成為一個專家。就算你唔係專家，你可唔可以去採訪其他嘅人，就係佢哋去評語呢一啲嘅科技嘅時候，你可唔可以做呢樣嘢咧？所以點解我就叫你揾啲你真係好中意做嘅嘢，好中意，因為你真係好沉醉呢樣嘢嘅話咧，可以幫到你。你可以揾個文章鋪喺你嘅呢個頁面嗰度，你可以揾嘢鋪喺嗰度，你可以同呢啲專家做一啲嘅訪談鋪出嚟。咁如果你有好多嘅興趣，揾一個，咁咧就係話，我而家俾一個 tips 俾大家，交翻俾 tips。而家就攞你個電話，如果你想建立你嘅品牌，你想人哋話你係做啲咩做得叻嘅，而家咧就影個呢一個嘅3隻手指影個自拍，咁咧就係3隻手指影個自拍，影咗啦。我而家咧你要咧就係 po 喺社交媒體上邊，然之後你問呢個問題。我而家咧就係想呢一個嘅擴展我嘅品牌社交媒體上邊嘅品牌有3樣嘢。如果你我一講到我嘅時候，會提起你3樣咩嘢咧？哇！你會有好多人會有一個互動㗎。哇！你真係覺得好犀利㗎。咁你就話你嗰啲鋪文，咁你就打呢3隻手指，嗰啲3隻手指應該自拍。如果你有好多嘅興趣，我會講嘅咧就係，究竟邊一樣係最獨特嘅咧？究竟你係最專長係邊樣嘢咧？如果你有好多嘅興趣，俾一啲嘅俾一個例子俾我，咁你有啲乜嘢興趣，我就可以俾一啲嘅回應意見俾你。你有啲乜嘢唔同嘅嗜好興趣嘅咧？寫喺聊天框嗰度。聊天框係咪仍然開緊㗎？係咪可以帶嘢上去㗎？Workout is an interest。咁做運動係一個嘅興趣啦。Fitness is an interest。
咁要好 fit 有呢個興趣啦，差唔多一樣啦。你可以幾具體咧？營養俱樂部呢個有少少係講康寶萊喎。咁你有冇一個人發展咧？可以。你可唔可以每一日睇一本唔同嘅書？咁咧就睇每一個呢一個個人發展嘅大師咧。咁你就睇呢一啲嘅講者啊，睇呢啲嘅作家啊，係寫呢一個個人發展嘅，當然可以。咁咧就話你咧就係越一般嘅大概嘅越吸引唔到人㗎，越具體嘅話咧你就越吸引到人㗎。咁咧就係話你會成為好出名嘅，咁咧就圍繞住你具體嘅嘢。咁咧就話咁啊，譬如話我咧就話去跑步跑呢一個嘅10公里去邊度跑啊？咁咧就你可以評價喺唔同可以跑步嘅地方。咁你咧就係喺你國家裏邊列出最好遠足嘅地方，可以最跑步最好嘅地方，可以着最好嘅鞋係咩嘢嚟跑步㗎？咁啊同埋你可以攞啲咩嘢咧？點樣補充水分咧？最好咧就係話你跑步嘅時候可以得到營養，有啲咩方法咧？你可以繼續講好多唔同嘅嘢㗎。咁啊，但係呢啲專家嚟講緊唔同嘅諗法。咁啊，呢個就係呢一個個人社交媒體，我會建議咁樣做。咁咧就你想增加你嘅保薦嘅話咧，你增加喺你嘅個人嘅社交媒體頁面上邊嚟到做呢樣嘢。咁呢個聽上嚟好似好怪咁樣樣。咁咧就同大家講，我有16年嘅經驗嘅，同大家嘅分享。大部分嘅朋友咧，你嘅朋友名單咧，大部分都係其他康寶萊人嚟嘅，喺社交媒體上邊。你啲嘅朋友，佢都係其他經營康寶萊事業嘅人，呢一個咧就係抹殺咗你個機會，可以好有效咁樣揾準客戶、準直銷商。聽上嚟會好似好怪咁咧，你知唔知呢個演算法咧？演算法見到佢哋係康寶萊喎，哇！佢哋咧就係同啲所有康寶萊嘅人聯繫㗎，所以你只會係睇到你嘅內容，只會俾其他康寶萊人睇到㗎。咁咧就你睇到嘅只係其他康寶萊人嘅呢一個嘅內容，你嘅客戶準直銷商係睇唔到你鋪嘅內容㗎，因為演算法要係做得好有效率，佢覺得咁樣先有效率㗎。咁你有冇諗過咧？就喺呢一個 Facebook 裏邊咧，有5000個嘅跟隨者咧。我咧就係關注250人啫，但係咧有18萬人關注我，所以其他人可以關注你，所以你個人嘅頁嗰度咧最少要有5000個物色對象，佢哋冇做到康寶萊嘅，做康寶萊嗰啲咧就應該喺康寶萊嗰頁嗰度。如果你希望賣更多嘅嘢，招募更多嘅人嘅話咧，你就要有5000人關注你。咁康寶萊嘅朋友咧就係喺康寶萊嗰一頁嗰度。咁即係話你要話俾佢聽，嗱，我哋係刪除你好友啦，因為咧我要去專注喺冇做康寶萊嗰啲人，咁你要話俾佢聽，我唔係唔同你做朋友，我咧就係希望咧可以騰出一啲嘅空間俾我嘅物色對象，我希望你咧去喺呢個康寶萊呢個呢一頁嗰度咧係關注我，聽上嚟好奇怪啦。不過咧，呢個咧就係科技啊嘛，因為我哋希望係咪希望其他人物色對象見到我哋，希唔希望啊？咁呢個咧就係你自己決定啦。咁所以咧，我嘅朋友名單上咧應該係有5000個物色對象嘅。咁康寶萊嘅同事嘅話咧，就喺另外一頁嗰度。咁我咧就會鼓勵大家咁樣做。好啦，所以揾一個你最中意做嘅嘢，具體越好。跟住咧，你就可以利用咁樣
去吸引好多人嚟關注你，有為佢哋帶嚟價值。咁佢哋咧就開始咧關注你啦，佢哋咧就會分享啦。咁你咧就去利用咁樣嘅平台咧，就可以去做更多嘅招募啊，同埋簽人。我有個徒弟，想唔想知咧？哇，佢係一位女士嚟嘅，佢咧招募12,000人，就係用咁樣嘅方法，揾咗12,000個直銷商，就係利用呢個啱啱教你哋嘅策略，真㗎，真人真事，12,000個直銷商啊！如果佢可以招募到12,000人，你可唔可以招募到12人啊、82人啊？咁所以有5,000個直銷商，佢哋去咁樣去做，哇！好多人關注佢哋，其實好容易嘅啫。跟住咧，好容易咧就同佢哋去展開對話，跟住咧分享。咁佢哋亦都係好知名，咁大家咧亦都係好中意同佢哋一齊合作。你都可以有咁樣嘅經歷㗎，就係好似我當時需要咁樣去做，開始就得㗎啦。你去開始啦。所以我要拓展我嘅品牌。咁大家諗下，見到我嘅時候，你諗到乜嘢咧？點樣得到呢啲嘅效果咧？你具體你嘅興趣係乜嘢？好啦，揾出你最中意嘅嘢，越具體越好。咁如果唔 work 嘅話咧，你就去試另外一樣嘢咯。越具體越好，越具體越好。另外咧就係建立你嘅社交媒體介紹。首先咧就係你嘅 Facebook 嘅介紹啦。咁你有幅相喎，大家嚟到你嘅頁嗰度咧，佢就可以睇到啊！我就最中意呢種人㗎啦。如果你中意瑜伽嘅話咧，你就俾幅咁嘅相。如果你中意係蛋糕嘅話咧，你就擺啲好好味嘅蛋糕上去。或者你中意係汽車嘅話咧，就擺啲汽車嘅相上去。哇，就係咁樣嘅啫。有冇人中意運動㗎？如果係中意嘅話咧，你咧就可以去專注喺運動嗰度，你用運動嚟建立你嘅品牌。所以呢幅相咧係好重要嘅，好容易咧就話俾人聽你係一個點樣嘅人啊！我好中意咁樣嘅人，所以呢個咧係你個人嘅相。咁另外咧就係呢個背景咧係可以有個對比嘅，咁有好多 Apps 咧就可以利用 ChatGPT 啊，或者用 Google 啊，跟住就可以問啊點樣去整一幅咧可以吸引人好醒目嘅相。無論你用幾多個平台，都係用同一幅相，所有嘅平台上都係用同一幅相。跟住你個人嘅介紹啦，所以有相啦，跟住咧你有個介紹，個人嘅介紹，好明白咁樣話俾人聽，你點樣幫其他人。咁我好中意咧有幾行嘅，我咧有個使命去，有個使命去乜嘢咧？去教其他人了解蛋糕，或者有個使命去令到瑜伽咧成為全世界最受歡迎嘅運動，或者我有個使命去揾出全世界所有嘅靚車俾大家睇，明唔明啊？所以你有個咩使命咧？我有個使命去建立我康寶萊嘅事業，咁就好似廣告咁樣啦，係咪？
所以唔可以咁樣嘅，唔可以做康寶萊嘅廣告。俾啲嘢等其他人對你產生興趣之後，你有來有方長，你會有好多機會同人分享康寶萊。所以咧係要同你幅相係一致嘅。因為咧，如果呢個介紹咧唔吸引人嘅話咧，其他人咧就唔會關注你噶啦。接住落嚟咧，就係你有一啲 post 啦，你有啲文上去，咁咧固定嘅文，咁咧就係可以代表出你係點樣嘅一個人。呢個咧係我做啲乜嘢點解係得嘅？影幅好靚嘅相，跟住咧呢幅相咧同你嘅介紹係要一致嘅喎。跟住咧你又寫啲文話俾其他人聽，你係一個點樣嘅人，你點樣去幫其他人？咁佢哋咧係可以期望你啲內容係啲乜嘢？例如咧你係靚車嘅，咁啊擺個布加利響上去啦。哇！人哋咧一睇就知㗎啦。哇！我咧今日咧揸咗個靚車啊，好犀利啊！咁咧呢個咧就係釘住喺度嘅。另外咧就係將所有令到你睇起上嚟不專業嘅相或者文章咧，全部刪晒佢 delete 鬼晒佢啊嚇！所有令到人哋會覺得你一啲都唔 professional 唔專業嘅，你咪全部剷走晒。究竟有幾多人關注你，幾多人睇你咧？唔好理住，我寧願咧你有100個超級粉絲，而唔係咧1000個人咧，淨係掛咗喺度嘅啫。但係咧，佢哋唔理，完全唔理你嘅。最重要嘅咧就係嗰100個人，佢哋咧你好中意你嘅嘢，佢哋咧會寫回答啦，跟住分享啦，跟住咧同人展開對話。我哋咧會有一啲對話，呢啲對話咧係好重要嘅。點解咧？咁樣咧就可以增加你同其他人對話嘅機會。展開對話之後咧，佢哋就可以成為你嘅顧客或者你嘅直銷商。咁所以最重要嘅咧就係，當你知道你嘅品牌係乜嘢，你點樣去揾咧？你開始咗先啦。開始，跟住咧就去檢討，所以要開始。大家寫低價值呢2個字啊，價值，你要為你嘅社區帶嚟價值，呢個咧係同你嘅品牌相關嘅。哇！如果有啲相同你嘅價值係好相似嘅話咧，就分享出去啦。如果有段短片，其他地方睇到嘅同你嘅價值係相似嘅，就分享出去啦。另外咧，就係一定要去多謝其他人，咁樣咧就可以為其他人帶嚟價值啦。你可以用教育啦、相啦、笑話啦，你可以喺唔同嘅來源嗰度揾唔同嘅嘢，唔好無聊，為你嘅社區帶嚟價值，呢個好重要嘅。咁所以咧，post 嘢咧係一個量嘅遊戲嚟嘅，係一個量嘅遊戲。你就係不斷咁 post。所以康寶萊同 Now 咧有關係。Now 咧係一個平台嚟嘅，你係可以免費咁去試用呢個平台咧，你咧就可以去話俾佢聽你中意乜嘢，咁咧佢就會去教你點樣去寫文，跟住咧
佢會教你點樣去寫到咧係合規嘅。另外咧就係可以去教你點樣去同人交往。啊，有人咧去中意你喎，讚喎，咁你咧就 post 咗啲文之後咧，有人讚你，咁你咪去同佢對話咯。啊，多謝你讚我啊，咁樣。佢哋咧有回覆，咁樣咧你咧就可以直接同佢有對話啦。社交媒體咧係可以幫你去開始對話同埋繼續對話。所以我今日同大家所講嘅一切咧，第一就係開始咗先，你唔需要係一個專家。第二，揾出你中意嘅乜嘢，越具體越好。第三，為社區帶嚟價值，呢個咧可能係你自己所帶嚟嘅，或者係喺其他地方揾嚟嘅價值。另外咧，重複你嘅個人介紹喺唔同嘅平台上都要一樣，只要你為其他人帶嚟價值，咁佢哋就會對你產生好奇。啊，點解我可以揸咁多靚車嘅咧？點解我可以去食啲咁好嘅嘢食嘅咧？如果你想了解嘅話咧，我好願意同你交流㗎。所以，我哋只需要去開始，咁咧就可以有對話。社交媒體咧可以幫你開始同埋持續呢個對話，但係咧呢個面對面咧係可以去提升你嘅關係。康普萊咧，我哋好識呢樣嘢㗎嘛，係咪？如果你淨係用科技，只用科技，淨係用 Zoom 而冇做面對面，淨係用社交媒體冇同人見面嘅話咧，可能好難㗎喎。咁所以咧，面對面同科技咧係可以融合一齊嘅。如果你喺網上或者用呢個科技嘅話咧，咁咧就係盡快係轉換去呢一個嘅面對面嘅，呢個非常之緊要嘅。科技係使你可以接觸得更遠，但係面對面係使佢變得更真實㗎。咁咪就話，如果你不斷睇我嘅內容嘅話咧，好多人咧就會 send。如果你睇我嘅 Instagram。呢個係嚟自你哋㗎，咁你睇到咧，哇！不斷有人 po 嘢㗎，有好多唔同嘅 po 文。咁咧就我咧就有好多嘅信息，淨係今日嘅啫，就係2個鐘頭前、3個鐘頭前、4個鐘頭前、6、7個鐘頭前，好多，我都仲未有時間睇晒。但係大部分嘅咧都係講我啦，同埋嘅古仔。咁咧就話，如果我想保證你想賣產品俾你嘅咧，可以撳一撳就話，哇！多謝係你喺你嘅呢一個文裏邊咧就提到我嘅，哇！咁我可以感覺到你嘅愛。咁啊，所以呢一個咧就可以係1級嘅呢一個對話。但如果你話，喂，你想唔想我哋面對面好快傾一傾？你係咪 WhatsApp 㗎？等等，話你電話幾多號啊？話即刻上 WhatsApp。咁而家我喺熒幕，咁咧對方亦都喺呢個熒幕嗰度面對面啦。你諗下對呢個關係有咩影響咧？呢一個加強咗呢一個關係㗎。所以如果你諗呢一個溝通，咁咧就係到最冇效到最大嘅效。咁咧就話呢一個社交嘅呢個傾偈，呢一個係最低嘅價值，最冇效率嘅，最冇效嘅。咁呢個係一個對話，但係如果呢個病成一個嘅私信或者成為一個嘅信息嘅話咧，你嘅信息或者私信呢一個咧就更有價值㗎，更加個人化㗎，係咪？咁跟住咧就係我可唔可以好快打個電話俾你啊？大家傾電話。俾個例子俾大家。好啦，咁呢個人咧。
好，等等，呢一個人咧，佢啱啱係喺 WhatsApp 嗰度 send 咗個信息俾我，咁啊 Dr. Cheetah Fit Coach 教練，好啦，咁我而家咧就係睇下佢有冇應，我而家咧撳咗呢個視頻視像，好啦 ，Hello，How are you？ 你好，你好，哇！大家見唔見到呢個我新朋友啊？係視像，我哋而家視像會議緊啦。咁啊，如果佢有跟住去我嘅呢一個 po 嘅話咧，如果佢有跟我嘅 po 文，有睇我嘅 po 文咧，好開心見到你。咁我話：喂，等等，咁我而家即刻 FaceTime 同你 FaceTime，我哋有個對話。啊，佢就話：哇，犀利啊！哇，好好喎。咁你覺唔覺得係會改變咗我嘅關係咧？咁如果係呢一個嘅就係淨係呢一個電話，同呢一個係面對面，其實係完全唔同嘅嘢嚟㗎。呢個唔同嘅關係嚟㗎，係咪？係咪？好，愛你，祝你有愉快嘅一日，好開心見到你，同大家講拜拜。拜拜。Could you do that from somebody engaging on your social? 100% voice to voice. 所以你會唔會100%樣嘢嘅咧？你有冇1秒鐘咧可以做呢樣嘢咧？咁你如果做 Zoom 啊？咁如果我住喺佢嘅呢一個社交嗰度嘅咧？咁我想知道佢想知道我個太太。Hey, let me tell you about my wife that I love more than life itself. 咁我想你知一下我嘅太太。You look like you're 你 interested. 係咪有興趣對我哋呢個生意？ Would you like to get together for coffee? 你想唔想同我約時間飲咖啡啊？有冇時間飲咖啡啊？我帶埋我老婆一齊嚟。啊，可以同你面對面係咪好啲咧？因為咧唔使淨係喺 Zoom 嗰度啊嘛，當然啦，見面係好啲嘅。所以如果你可以好有效率嘅話咧，最好咧就係呢個面對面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就係喺社交媒體上啦。咁所以咧係面對面咧係有好多唔同嘅方法㗎喎。可以咧係3對1啦。咁啊就係呢一個嘅呢一個嘅 BBC 嘅呢一個嘅呢一個嘅俱樂部嘅會議啊，或者係本地嘅機會嘅介紹啊，咁啊社交方面啊，或者喺呢一個嘅俱樂部裏邊嘅，或者係呢啲唔同嘅挑戰呢一個挑戰賽啊，同埋呢個 fit camp， 咁就可以加強呢個關係㗎。咁啊呢個你已經知道好多㗎啦。點解我用咁多時間係講呢一個嘅社交方面咧？因為呢個好大嘅機會嚟㗎。呢個係我哋而家喺康寶裏邊係用得唔夠㗎。咁呢個根據咧就係我用嘅就係啲基本嘅嘢。咁呢一個咧就足唔足夠使你可以開始？如果你覺得已經足夠，你可以去開始嘅，整個1字。咁啊，只係一個開始。咁你可以用 Now Site 嚟到幫你。Now Site 咧就會有俾得唔同嘅呢一個諗法俾你啊。咁你可以同你啲朋友一齊合作，一個開始去做。咁你係要願意去開始再試，開始願意去犯錯。咁任何時間都可以開始㗎，唔使驚犯錯。康寶萊全球嚟講咧，係一個好大嘅商機嚟㗎，因為咧你哋係已經面對面已經做得非常之好㗎，有唔同嘅每日營運模式啦。喺全球嚟講，如果你加上社交媒體嘅一個嘅接觸咧，加埋上去嘅話咧，你哋嘅影響力咧將會咧係好大㗎。咁咧就話你可唔可以係將你嘅呢個頁面變成你幫人去減肥？當然可以咧，可以講有啲幾多嘅 tips， 有唔同嘅例子，唔同嘅故仔。
但係咧，我咧就會唔係淨係具體淨係講康寶萊。如果你有產品，你知唔知你可以點做？譬如話，我哋呢度係康寶萊嘅產品，咁你知唔知道？咁你話，康寶萊好不可思議啊！哇，呢啲茶好犀利啊！哇，所以呢一啲嘅營養奶昔可以幫助我哋減肥㗎，呢個係一種嘅做法，或者你係唔將嗰個 logo 展示出嚟，譬如你咁樣冚住咗個 logo，你即係話咁啊，你講啊呢啲好犀利嘅產品，呢個茶啊，話係最不可思議㗎，話呢個係我嘅秘密武器嚟㗎，俾咗呢個精力俾我咧，一日裏邊我好中意飲㗎，咁啊裏邊咧就有呢一個蘆薈啊，有依家膠原蛋白可以幫助我嘅皮膚，夜晚可以幫助我睡眠，係我嘅秘密武器嚟嘅。哇，好好飲添㗎！哇，我哋咧就講一講啊呢一啲嘅超級車。咁咧喺呢個聊天框會點咧？喂，嗰啲咩茶嚟㗎？啲人就會問啲咩茶嚟㗎？講下俾我聽咩茶嚟㗎？哇！你唔會淨係講個味，或者嗰啲嘅好嘅嘢，你唔講俾我聽係咩茶？你點解唔咁樣賣關子啊？咁咧就話如果你有興趣，我咧整個私信俾你，咁我就話俾你係咩茶？呢個真係非常之犀利㗎，不可思議㗎。或者你講你嘅營養奶昔，或者講任何嘅產品，但係你要遮住佢。然之後講，哇，不可思議，難以置信啊！係我嘅秘密武器嚟㗎。話我哋講一講呢一個山羊瑜伽，個個都話：喂，究竟咩嚟㗎？快啲講啦，唔好收收埋埋，唔講俾人聽啦。話我用呢一個咧就減咗25磅啊，真係不可思議啊！哇，你點樣減咗25磅㗎？快啲講俾我聽，快啲講，我要。但係佢哋話康寶萊咧就幫我咧減咗25磅嗰啲。Marketing people 市場推廣嘅人咧，市場推廣，我哋要建立一啲嘅好奇心。咁我哋咧就要係等啲人去問，等啲人好奇去問你問題。我唔喺呢個頁面講我其他生意，但係如果你有興趣知道嘅，我飲啲咩茶咧，你整個私信俾我，我好願意話俾你聽。明唔明我意思啊？所以咧，我想你擴展你接觸到嘅人。我要你擴展你使用科技，我要你建立你嘅品牌。仲有一樣嘢要同你講嘅，咁我就會做個總結啦。好，等等，好，等等，好，因為我而家呢度有唔同嘅連結，好，喺呢度啦。咁我會同你講幾樣嘢。With this, here's what I would recommend that you do. 所以我會建議大家做嘅咧就係。唔理係喺超級聯賽又好，或者 Flex 45都好，或者甚至係用呢個社交媒體，建立一啲嘅具體嘅專屬小組。咁你就去問佢哋，你想唔想社交媒體做得更好？我哋一齊去做。咁咧就話，你咧就呢樣嘢建立一個嘅專屬小組，係做呢樣嘢嘅。第二，建立一個專屬小組，係 Flex 45嘅專屬小組。咁啊，使嗰啲人問責。咁啊，除咗公司做嘅嘢，額外你做嘅，你問人，你想唔想 Flex 45呢個挑戰？係你想接納呢個挑戰，我哋一齊去做呢個挑戰。有你自己嘅私人嘅一個嘅群組。好，第三，康寶萊嘅超級聯賽，建立自己嘅康寶萊嘅超級聯賽嘅群組。咁咧就係嗰啲人，如果係想2025年符合資格，你一齊分享呢一啲嘅諗法，建立呢個社群。呢啲諗法都好簡單嘅，但係如果你真係將呢啲嘢做嘅話咧，你就會係發覺
如果你做足夠嘅重複嘅話，呢個一路係採取適當嘅行動。每一次你做一啲嘅嘢，每一次去抱一啲嘢，你會學識啲嘢。每一次你嘅評語都會學識啲嘢㗎。每一次問人有冇興趣，咁咧就整個私信俾我，你都係學到嘢㗎。每一次係你付諸行動，社交媒體付諸行動嘅時候咧，你都係學到嘢㗎。去學，亦都分享嗰個嘅效果，咁其他人就可以學得更快，每一日做得更好。呢個你覺得可能太多啦，做唔到啊，驚做唔到啊。但即係坦白講，我都開始嘅時候我都覺得做唔到㗎。啱啱開始，咁我咧就係其實我同自己講，我每一日會做得更好嘅，我都係學習。咁你如果做到，我係銳不可擋㗎。咁咧，所以今日咧就係我講所有嘅平台，咁咧就話我應該有5000萬，咁咧就話同我可以做到嘅，我而家仲係好少㗎，500萬係唔錯，你可以有更多㗎，呢一個唔遲㗎，你仍然可以做㗎。你而家咧就要記住呢樣嘢，所以呢啲平台仍然係一個青少年咁樣㗎，其實仲唔遲㗎。咁咧就話呢一個嘅可能咧以後啲人覺得你2022你覺得太遲笑你㗎，唔係㗎，因為呢一個你可以見到一個更大嘅康寶萊嘅王朝。如果你有做嘅就會好開心㗎。仲有一樣嘢想同大家講緊咧，就係話咁康寶萊超級聯賽，如果你已經符合資格，我覺得好自豪，你哋已經符合資格。有好多人嘅佢哋已經係符合咗超級聯賽嘅資格，但係佢哋冇上 Zoom 接受呢個訓練。哎呀，太多其他嘢做啦，但你冇。咁所以可以講，我知道你哋嘅未來將會係非常非常之光明㗎。愛你哋每一位，祝大家有個非常愉快嘅一日。咁咧就係好快好快再現場見到大家。愛你哋，保重，多謝。